Hello，我係樂兒，就嚟到馬來西亞嘅檳城，第3日2夜嘅快閃嘅。咁主要嘅目的咧都係去食嘢啦，跟住又去做 SPA 啦。係檳城嘅第一餐。朝早嘅第一餐呢，我就嚟到多春茶室呢一個鋪頭咧，已經係有好多年嘅歷史噶啦。嗌咗佢哋嘅炭烤麵包啦，再搭配埋半生熟蛋。佢哋嘅麵包咧整得外脆內軟啦，真係經典之中嘅經典啊！同埋咧，記得一定要嗌佢哋嘅美祿咖啡啦，真係好好飲啊！其實頭先嗰個咧，我因為一個人啦，所以就排得比較快，大概5分鐘左右就入咗去咯。但係我覺得如果要排隊超過10分鐘嚟講，我就覺得麻麻地。Toast 就真係唔係話超級特別咯，但係嗰杯美祿咖啡真係好好飲。我真係低估咗檳城嘅冬天，好似30度咯，今日有。下一站咧，我就嚟到 Fujiyama 啦，佢就係一個 vintage store 嚟嘅。如果你本身好中意一啲 vintage 嘢嘅話咧，呢一度咧會絕對係你嘅天堂，因為佢入邊咧係有超級多寶藏俾你哋發掘㗎。同埋佢店入邊嘅氛圍好 chill 啦，隨便一個角落咧都可以影到好復古感嘅相啦。咁所以咧都推薦大家過嚟呢度畫下寶啦，可能咧會有新發現嘅。呢度連相機都有咯，同埋啲菲林機呢度都有。好好睇啊！呢個牛仔拼色嘅袋，然後咧，因為佢每個都有啲唔一樣啦，跟住我就喺呢兩個入邊咧選擇緊。大家覺得邊個好睇啲？行咗半個鐘，因為佢哋有2層嘅，所以如果你哋係中意啲 vintage 嘢嘅話咧，都好推薦大家過嚟行下。都喺度表演雜技嘛，好搞笑。我嗌咗杯 Earl Grey Coffee Latte。最出名係飲一個椰子嘅咖啡啦，但係因為我唔飲椰子，係啦，咁所以就留俾大家試啦。但我見啲 comment 都話椰子咖啡唔好，咁我頭先入嚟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同我推薦嗰杯椰子咖啡。我就已經入嚟呢間房啦。咁我今次咧嘅 package 咧就係會浸呢個藥浴啦，同埋咧加按摩嘅。呢度咧就係一陣按摩嘅地方啦。喳喳，呢度就係要浸藥浴嘅地方。佢咧都放晒喺呢一個位啦。咁依家咧就去休息一下先，非常之需要，最近真係好攰。水啦，跟住有零食，呢兩個咧就係計時器嚟嘅。依家咧大概我諗浸咗5分鐘啦，我已經出緊汗啦開始。咁我想睇下會唔會可以改善到我經痛呢個問題啦。我覺得佢應該係可以改善到體虛啊、血氣唔運行咁樣呢啲毛病啦。至於按摩方面咧，佢係半人手半機器嘅。我自己最中意嘅位咧就係佢幫我按埋個肚，好舒服啊！咁所以咧佢嘅 IG 咧我就放喺呢度，大家係可以 check 下 details 咁樣啦。即係香港有冇呢啲中藥浴咧？如果有嘅話，大家要去開咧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知。呢一種中藥浴如果 regular 去浸嘅話咧，應該都真係可以改善到血氣唔好呢個問題嘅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就出發去下個地方啦。我尋日瞓覺嘅時候咧，唔小心拗損咗自己塊面咯，所以今條 vlog 大家都應該會見到我下巴呢個位一個疤痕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下一站嚟到食呢個辣死你媽，超級中意食椰漿飯啦，同埋超級中意食辣死你媽啦。香港嘅嗰間蘇媽咧係我嘅 favourite 嚟嘅。先講結論，好好食，佢嘅椰漿飯咧係好夠椰子味啦，同埋咧每一啖嘅層次咧都好豐富嘅。辣度方面咧，我自己覺得係可以接受嘅辣度啦。所以如果你係中意食辣死你媽嘅話咧，唔該呢一間真係要 book mark 佢啦。配料方面，我揀咗炸雞髀，佢雞髀咧係現炸嘅，所以係好酥脆同埋好多汁。飯咧，你唔好睇佢係白色，好重椰漿。都好出名嘅嗰啲壁畫咧，都係喺呢條街度。
為實在係太熱啦，所以咧我而家就嚟咗個雪糕鋪食雪糕。上面呢個係棉花糖，入邊係 gelato。好飽啊！雖然而家個天仲好光，但其實而家已經夜晚7點半。早晨，今日嘅 schedule 要食好多餐，出發去食第一餐先。第二日一大朝我就去咗食呢個吳秀澤海南雞飯，佢都係連續2年咧攞咗米芝蓮推薦嘅。佢就有分呢個白切雞同埋燒嘅雞啦，咁因為我想食啲油脂啲嘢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嗌咗燒雞。但係老實講，啲雞唔係真係特別滑，油飯都好普通，甚至佢俾我啲雞咧係好碎啊，所以我真係覺得麻麻地咯。可以話我係一個平凡人，我食唔出點解呢碟海南雞飯會有米芝蓮咯。就揾咗一間咧喺檳城咧，大家都話好好食嘅天拉米蘇，咁依家就去食下甜品。甜品時間，佢哋嘅呢個天拉米蘇咧個層次係幾豐富嘅，咖啡香同埋奶香咧都有完美融合到啦，真係入口即溶。食飽飯之後咧，我就去咗聖士橋度行下啦。呢度咧係檳城一個比較有特色嘅水上村落啦。每一條橋咧就代表住一個城市嘅，咁比較著名嘅咧就係呢個周聖橋。已經變咗做一條商業街啦，但係其實呢度係仲有人住嘅咯。頭先行嘅時候都有經過一啲住宅，咁所以大家嚟嘅時候可能就細聲少少，冇需要到喺呢度住緊嘅人啦。呢個聖士橋咧就冇啲咩特別嘢睇，到此一遊咁樣嘅概念。下一站一樣係去食米芝蓮推薦嘅辣沙。呢入邊嘅麵咧係另一隻麵嚟，同平時喺香港食到嘅辣沙有啲唔一樣。除咗麵之外咧，佢個湯底同喺香港食到嘅辣沙都係完全唔一樣啦。佢個酸辣湯頭咧，再配上鮮美嘅魚肉味啦，再加埋有啲薄荷葉同埋洋葱咁樣咧，哇，真係好特別。淨係食佢呢個湯咧，你都會覺得個層次係豐富咯。因為今次咧，我係星期1、2嚟啦，所以有好多我想去嘅鋪頭咧都閂咗門啦。檳城呢度咧，同埋好似清邁都係㗎，好多鋪頭咧都係星期1、2唔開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嚟嘅話，可能就避開星期1、2過嚟咧，就會開心啲咯。我而家真係全身濕晒，所以點解好似我食2餐就要揾間 cafe 坐低呢？因為一嚟有冷氣啦，二嚟有廁所乾淨。哇！而檳城最期待嘅一餐，就食呢個福建麵，好重鮮蝦味，試下燒肉先。呢間咧我係3點鐘開門啦，我3點鐘就到，就已經要排隊，好彩早啲到。我已經食完啦，佢個湯真係好蝦。好細一碗，就我諗我食過4啖就已經冇晒。同埋佢呢度咧規定一定要嗌嘢飲啦，嗌支水，太熱啦真係，大家見唔見到我啲汗，冇停過流咯。佢呢度咧就係有分室內同埋室外嘅位置啦，咁我就係揀室外，就係望住個海，跟住好彩而家夜少少咧，有啲海風咧就冇咁熱咯。檳城咧再過少少咧係有一個好出名嘅海灘咧，但係嗰度就比較遠啲啦。檳城嘅最後一站嚟咗一個商場，想去買啲手信翻去。呢個係個商場名。檳城嘅白咖啡好出名，跟住呢度成排都係白咖啡。今次去檳城咧，好想試呢個白咖喱湯麵啦。去休息啦，去到嘅時候公仔麵版本，咁我又買呢個翻去試下啦。呢個牌子咧，好似都係馬來西亞本地牌子嚟，好似係專出朱古力嘅。
要翻到嚟酒店啦，做少少總結俾大家先。呢度嘅交通啦，其實我呢幾日全部都係搭 Grab， 起喺泰國搭跟住更加平啦。機場最遠過嚟呢間酒店係 Georgetown， 都係40蚊港紙。其實檳城呢度咧係有一個巴士路線咧係免費搭嘅，佢就係貨遊客啦。第二樣嘢，其實嚟檳城咧最主要嘅活動範圍，包括呢2日食嘅大部分餐廳咧都係喺 Georgetown 呢度啦。咁大家揀酒店其實揀翻喺 Georgetown 呢附近嘅酒店咧，已經係好 fit 噶啦。其實好多地方都係行路就已經可以去到咯。覺得 so far 今次食到嘅嘢，我覺得好多都還好。我覺得最好食就係個辣死你媽啦，同埋今日食到嗰個福建麵，因為真係太想食呢個白咖喱雞麵，所以咧我就喺 Grab 度嗌咗啦。冇筷子㗎，咁我點食啊？台中都發生過呢一件事，我唯有攞牙刷當係筷子咯。準備好啦，嚟啦！我覺得佢有啲似翻我哋平時食嘅嗰種辣沙嘅嗰種味啦。今次呢條短短地嘅2日檳城 vlog 都會睇得開心，下一條 vlog 咧應該係會去越南嘅河內嘅，咁所以大家可以 stay tuned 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